喺中山火炬最高端嘅屋苑啊，就係我哋呢個紅隧一品啦。成個小區環境係片區嚟講係最高端嘅環境啊。屋企門口咧就有七仔啦。從我哋屋苑出發去到中山站都係3分鐘嘅車程啊。而且小區咧係帶一個4000平方米嘅下沉式會所，受到非常之高端人士嘅青睞嘅。去到深圳都前海都係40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啦。事不宜遲，馬上睇下先。單係入到我哋小區會所個位置，都感覺到非常之高端上檔次啊！呢度呢張圖咧展示嘅係關於我哋呢個屋苑嘅一啲生活配套啦。我有酒店啦，同埋 KTV， 仲有室內嘅網球場、室內恒溫泳池等等嘅配套係非常之完善嘅。即刻入去睇下先。呢度咧係小區4000平方米嘅下沉式會所啊，係採用咗個東南亞風情園林景觀嚟設計嘅，總共有4個泳池、2個戶外嘅泳池，仲有旁邊2個室內嘅恒溫泳池啊。再到旁邊呢個咧就係小朋友嘅戶外泳池嘅位置啦。我哋往前邊咧就係我哋小區嘅健身房同埋瑜伽室啦，仲有咖啡室嘅位置啦。我哋往前睇下。呢度咧就係小區健身房個位置啦，你想要嘅健身器械咧，樣樣都齊晒。前邊有啞鈴同埋我哋呢排嘅跑步機啊，成個空間咧都係非常之闊落㗎。落樓就可以喺屋企樓下健身啦。呢度咧就係咖啡室個位置啦。平時你嘅親朋戚友返嚟喺呢度聚下嘅話，嚟個下午茶啦，非常之舒服啊！成個環境都係非常之寬敞明亮嘅。啱先參觀完我哋呢個下沉式嘅會所個位置啦，咁而家入到嚟我哋小區裏邊啦，咁望翻我哋呢個樓間，佢係非常之闊落嘅，小區啲園林咧綠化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我哋即刻上去睇下樓先。依家嚟睇呢個係110平方，做咗3房嘅戶型嘅。餐客廳都係一樣嘅闊度，去到3.9米嘅喎。出邊仲有景觀露台，望翻呢邊嘅視野咧係完全係冇遮擋，係永久性嘅視野嚟嘅。咁右前方咧就係 Coco City 同埋富日城個位置啦。如果你揸車過去都係7分鐘嘅車程㗎咋。周邊就有直通巴士啦，可以去到香港、荃灣、太子等地方嘅。依家再次嚟感受下我哋室內空間係咪非常之闊綽大氣啊？咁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嘅位置啦，再到旁邊呢度咧就係望翻我哋嘅城市景觀嘅飄窗位都係非常之闊落嘅。睇翻我哋嘅廚房啦，廚房側邊都係帶埋個露台嘅，可以容納3到4個人，空間都係足夠嘅。成個單位咧就係雙露台嘅設計啊，加上我哋呢度咧就係一個子母雙開門啊，我哋嘅門嘅款式都非常之高檔嘅。而家再嚟呢邊咧就係有2間房嘅，可以作為個客房啦，或者係小朋友個房都係 OK 嘅。可以擺翻張1.5米、1.8米大床，空間都足夠嘅。洗手間嘅位置，咁呢間房就朝南向啦，望到山景嘅。OK， 睇完我哋110方嘅示範單位啦，而家嚟睇下117方㗎啦。而家嚟睇呢個係117方，係做咗3房大橫廳嘅設計啊！成個開間咧係有去到6.9米嘅。咁呢邊咧就係望翻我哋嘅山景，仲有我哋嘅球場嘅景觀嘅。成個視野都係非常之開闊啦，空氣都係非常之好嘅。前邊咧就係我哋中山站高鐵站嘅位置啦。而家嚟到室內感受下啦。呢邊擺翻梳化、茶几都係非常之闊落嘅。左手呢邊就係廚房嘅位置啦。我哋而家嚟睇下3間房嘅位置啦。呢邊係3段式設計嘅洗手間啦。呢間房朝北向望翻球場景、山景嘅。第2間房就朝南向啦，望翻城市嘅夜景啦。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啦。主人房就算唔開燈嘅情況下，都係非常之光猛嘅，望翻城市嘅夜景都係非常之靚嘅。OK， 而家2個示範單位都睇完啦。咁而家呢度賣緊嘅價錢咧，如果係清水樓嘅話就1萬1起啦。如果帶埋裝修咧就係14000到15000左右啊。
加8800咧就可以贈送價值10萬蚊嘅全屋家私家電大禮包啊！包括呢啲小米嘅智能家居啦，連埋吹風筒都係送埋俾你嘅喎。講緊如果係帶埋精裝修嘅首期嘅話，24萬就可以啦，月供都係5000幾蚊啊！去到深圳前海都係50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啦。如果你想了解更加多關於呢個樓盤嘅資料啊，可以私信我啦。